咁我係知道你其實呢個網站都係上年年尾先差唔多整好啦，今年嘅年頭先差唔多諗住係即係實行或者 launch 出嚟啦。我哋講嘅。咁其實有冇已經見到即係市場上已經有啲需求咧？其實我即係有啲人接觸你啦，可能未有落成第一單生意，但係有啲人接觸你，有冇咧？其實都有嘅，起碼我自己 department 都願意用嘅 department head 嗰邊。咁但係佢就俾咗好好嘅建議我嘅，即係因為我即係自己 department head 就即係我以前嘅 supervisor 啦。你嘅導師咧？我嘅導師啦，咁佢就俾建議我就係叫我加更多嘅 feature 先好推出去市面上啦，等人哋用者個感覺，第一個感覺會好啲啦。咁其實我哋開頭就唔希望咁快推出去住嘅，因為我哋即係比較保守啲，我哋做研究嘅人可能話希望做好晒準備先推出去啦。咁但係我自己上網睇其他嘅競爭對手，咁見到一間好似我哋嘅，即係好似我哋，佢可能都係15年開始推行嘅，喺美國嘅。咁叫 Science Exchange 一間公司，咁佢最近就攞到25 million US dollar 嘅 funding。係啦，咁其實你又見到個差距啦。係啊，即係我香港做嘅，咁攞到30萬已經好似佢哋已經好似支持緊你哋啦。但係其實講緊如果即係要整一個比較即係 sustainable，我哋成日講可持續性發展嘅生意，就30萬其實可能一年即係一個籌備已經冇晒啦。係啦，冇錯冇錯。咁外國就係大力支持嘅，咁佢係做啲咩嘅咧？咁佢淨係主要個網站同我哋提供嘅好似嘅，但係佢主要做 B to B 嘅，即係將啲大學同啲工廠或者啲公司連接咯，就係俾佢直接買實驗嘅，淨係做呢個 survey，咁佢就中間食翻個差價咯，唔係就冇好似我哋咁樣免費嘅開頭。咁佢係基本上你俾咗錢佢先，佢再俾佢，有啲似支付寶，你俾咗錢佢再俾錢你個公司叫第三方認證咁樣咯，咁嘅網站。咁我哋就主要係 serve 埋啲基層嘅做研究嘅人咯，咁樣嘅。